好，今日又拍片啦。係啊，因為咧有 Swindon 咧有呢個元宵嘅市集，今次你 IT 新火出唔出場啊？今次咧就係上次中秋咧就比較多人啦，今次咧就有個新安排咧，死雲頓東亞文化中心係咪就係大家啦？可能咁咧就係今次就分咗 time slot 啦，咁但係咧我係唔守規矩嘅，我係 walk in 嘅，係啦 walk in 登記依然都係可以入嚟噶。OK 啦，咁我哋就去其實同上次中秋個場口係一模一樣嘅，係啦，咁我哋又係有食品區同埋精品區係啦，咁食品區咧，咦就可以有呢個Make a wish 啊，係啦，咁就可以掛喺棵聖誕樹上面嘅，呢個係新春樹啦，睇嚟係，你有個吉咁樣，係好得意嘅。跟住咧，咁入到嚟咧就有比上次寬敞啲啦，同埋因為分咗時段咧，咁人流咧就即係叫做控制得比較好啲啦。咁就有好多嘢食啦，係啦，有好多嘢食啦，都係有好多嘢食啦，有cupcake啦，有壽司啦，係唔雪嘅，有呢個布藝啦，有陳公館嘅叉燒，可以介紹下叉燒係明爐燒嘅咁樣啦，跟住繼續有蛋仔，有酒，有卡，有姜濤，跟住呢個係啦，嗱小朋友啦喺度玩緊啦又，跟住係啦有朋友啦，朋友繼續出鏡嘅朋友係啦，都係有糯米糍啦。有外國人嘅擺檔嘅手藝啦，有呢個雞蛋仔啦，咁繼續都係有不斷嘅嗰啲食嘢區咧，就不斷小朋友奔跑啦，我個女都奔跑緊啦，跟住有啲口立濕啦、缽仔糕啦，跟住仲有呢個蛋卷。上次係冇得食添，好，上次係太遲嚟啦。OK， 今次有蛋卷。今日有滷味。係蛇羹。蛇羹，哇，蛇羹都有嚇？點解有蛇羹啊？咁高級嘅有蛇羹，哇！有呢個喎，我中意食呢個。OK， 跟住有啲手藝嘢啦，又有啲係咯手藝嘢啦，手藝嘢有啲手藝嘢啦，嘢飲啦。係啦，有芝麻，上次都係呢個又係冇晒嘅。唔係呢個係新㗎。新㗎？冇㗎。上次唔係有咩？係咩？正啊！咁就係 Swindon 嘅市集咧，都係而家因為而家完咗教會咧，啲教友出現咗啦，開始而家係時值係1點左右，我哋又翻到嚟湊我個女啦，我個女就不斷被餵養緊嘅，係啦。OK， 好啦，其實我都唔知係影咩嘅，但係咧又係即係短暫咁，呢條片有冇3分鐘？係啊，短暫記錄下咧 Swindon 咧都係依然都係人才濟濟啦，好多嘢食啦，係啦，又唔使靠嗰啲大城市，就自己有個市集，咁都多謝係呢一班本地嘅叔叔同埋 Auntie 啦，都係好有心咁樣去籌集呢啲活動俾我哋新春。出面門口有棵聖誕新春樹俾你寫嘢嘅，佢有棵聖誕新春樹係。咁啲小朋友就出現啦，係啦，喺教會照顧個女嘅，睇下姐姐啦，一見到姐姐即刻就嗌啦，係啦，咁佢哋就去睇住個女先啦，因為佢哋周圍跑咧係好危險㗎。好啦，咁啊大家新年快樂啦！希望大家唔同嘅城市都有自己嘅市集，係啦，咁又周圍 crossover 下咁樣，係啦，就開心啲啦。佢頭先個陳公館嗰個叉燒咧12磅咁大橛嘅喎，好抵喎！豆腐花好食，係而家即刻去。係被要求，哇！我見到個叉燒包好似好食，睇下佢手上面呢個就係啦，好大個，哇！好好食嘅豆腐花就係呢個，即刻就攞咗佢先，係啦。好乖啊，小妹妹幫手收錢啊，咁我哋就嗌咗個豆腐花耶，幫你拍少少片宣傳下先。好，係啦，喺自己係做唔到呢個滑道嘅，冇錯。呢個豆腐花，但我落咗薑糖喎，我諗住你會食嘅喎，阿妹。成日都以為自己整都整到差唔多啦，但係食完呢碗之後覺得阿玉咁樣，經過好似同阿玉差唔多。係 Hello YouTube 啊，你有冇上呢邊㗎？你中唔中意呢個市集啊？有冇玩係咪？好啦，咩係啦？有翻工嚟呢度啊？我係唔係？我就係問拍唔拍好？我問冇真係冇。我問咗主辦單位拍唔拍好？呢個好味，呢個好味，呢個都好好味，呢個都好味。呢兩個我自己食。但係呢個係咪唔係 Swindon 嚟㗎？係咪即係第二度嚟㗎？你問問佢喎，你哋喺邊度嚟㗎？喺啤德斯嚟嘅。啤德斯嚟都話都好喎。係啊，我哋其實主要係日本嘢嘅。日本嘢嘅。法就開俾啲餐廳啦。哦，批餐廳咁勁㗎啦。所以你見我哋啲鰻魚咧，你哋喺中超買10幾磅㗎。係喎。咁帶子啊嗰啲我哋。哦，好啊好啊，我轉頭嚟幫襯，千祈唔好送嘢，係啦。我哋其實呢個就今日先有。哇！你有呢個，我想我星期一翻嚟我都冇買到啊。係啊，呢個
上網同係啊佢老闆娘傾，跟住先至攞哦，到，係啊，平時買唔到嘅。係咯，就咁啊。好，我係啊，我哋上網訂刺身，哦上網訂刺身，有得寄貨哦寄貨啊有得，係啊，有得寄貨，我哋自己工場嗰邊。哦咁你都好大生意喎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轉個頭就成袋咁樣俾我啦，我都唔知入邊有幾多層，等我陣間影下先。好啦，跟住但我係想買杯奶茶飲下嘅，繼續都係我想要杯熱奶茶先。杯熱奶茶呢個小幫手好勤力啊，好乖嘅小朋友，咁我就繼續去買。實在係太客氣啦，係送咗好多，係啦好多嘢食啦，我哋已經成台小朋友一齊 share 啦。Swindon 嘅市長都嚟咗啊！哦，原來就係呢位太太。哇 Swindon 嘅市長啊！市長訪問，但係我個女喺入邊嚇。係啊，哇！係啊，哇嘅 ，Hi，Thank you。哇，有格嘅喎，有呢個 security 喺度。哇，你啊勁啦，同市長 say hello。我食豆腐食到屙屎。好啦，我哋攞咗屎片喺個車嗰度，而家翻去先。有呢個義工守住個閘。佢 Swindon Outlet 都可以食呢個，喺 Swindon Outlet 係逢星期幾擺檔嘛？逢星期日。逢星期日係啦 ，Swindon Outlet 行開街出嚟就可以好味。我試過好多次。係啦，試過好多次，係啦，非常好味嘅。大家記得嚟幫襯，係啊，即場整㗎。呢間好似好得意。哎呀，我執翻先。係啦，我哋搞咗經驗之後呢，發覺係幾有分類。上次垃圾亂嚟嘅，今次就好有秩序啦。OK 啦。好啦，咁就完結咗呢個行程啦。有嘢玩，有嘢食，咪有玩呢？我女有嘢玩咯。車時呢？係啦，咁啊朋友就話幾時有片睇，就係今晚即刻有片睇啊！就係即刻直出啊！好啦，咁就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新年進步，龍馬精神。係啦，事事如意，拜拜。哇，呢個係佢今日翻主日學嗰個每人一條波生日會，即刻瞓咗，上車係秒瞓啊！